咁多位馬迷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 G 嘅賽馬頻道。時間好耐冇同大家拍片啦，咁啊，今次咧就得閒少少同大家拍片啦。同埋因為咧細佬就買咗部新電腦，係啦，咁所以咧就應該可以更新密少少啦，就盡量啦。因為之前都有同大家講過，點解呢個頻道更新少咗咧？就係因為我自己工作上邊咧嗰個分配唔同咗，係啦，好多時候咧，我都要去到賽前嘅一兩個鐘頭咧，先至做完當日嘅功課。咁通常呢啲時候，如果再拍片嘅話咧，upload 嚟嘅頭場都開跑啦。咁我覺得咧，個意義實不大，成本效益唔高，咁所以咧就少咗。以前我成日拍片咧，係因為以前我自己好多時候排位嗰一日已經做完功課，甚至乎報名表嗰陣時已經做咗，但係而家就少咗呢件事，係少咗啲幫手啊，係啊。咁但係點解近排又可以做得翻咧？原因咧都可以講下嘅。原因咧係因為咧我就參加咗呢個叫做揀馬世一嘅一個叫做世一分析師嘅第二輪啊，見到我啲肥咗嗰啲頭像啦嚇。咁咧逢心水就喺賽前一日嘅晚上7點就會提供啦。咁所以咧應該陣間呢條片 upload 咗嘅時候，其實大家都可以睇到嗰個心水啦。咁但係記住啊，嗰個心水咧係我比較早期咧去提供嘅，即係通常而家個做法為咁。如果係禮拜三賽事咧，其實我禮拜二朝頭早9點前就要交功課啦。咁啊禮拜日嘅話咧，通常咧就係禮拜5嘅朝頭早咧就交咗嘅。咁個玩法就係每一場都要俾心水嘅，咁然之後每一場咧要俾埋個建議嘅投注策略嘅。咁但係因為我其實都成日都強調嘅就係咧，你建議嘅投注策略按理咧係應該有賠率，你先至可以俾個建議策略嘅。咁但係冇辦法，因為嗰個時間所限，要喺賽前一日俾大家睇得到，亦都要其他同事幫手做嘢，咁所以咧就唯有係咁樣去做法嘅，係啦。咁點解要咁樣講法咧？就係點解我話應該要有賠率先至有建議投注策略咧？原因因為你每隻馬應該按你自己有個諗法係，我個賠率上面應該係點，但係我哋只能夠喺未有賠率前得個估字嘅啫，就實際上未必係咁樣嘅，係啦。咁呢個我覺得比較緊要啲咯，同埋咧，即係貼馬咧，始終咧，我認為同你即係當下投注咧係有分別嘅。咁我哋就用呢個嚟做例子。嗱，嚟緊咧，聽日咧第10場賽事咧就係嗰場3班條件限制賽啦。咁近3年都有呢場賽事啦，大家就會叫做4歲經典一哩賽嘅一個前哨戰或者一個引進賽咁樣啦。原因係因為好多唔夠分嘅馬咧，就要靠呢一場咧就睇下有冇機會攞得到分啊。擂台躉咧都係兩隻其實潘頓嘅坐騎同埋潘頓嘅棄騎啦，整個白鹿金剛同埋呢隻美麗星神嘅。白鹿金剛換完潘頓之後勁得幾緊要，大家都應該知道㗎啦，係咪？咁但係潘頓就話應承咗美麗星神在先，咁所以就騎唔到白鹿金剛啦咁樣。咁我即係咁講法，如果你貼馬4隻當係格仔咁計啊，你有冇可能會唔貼呢兩隻先？其實就機會就比較微啲嘅。假設你好似係追 KPI 咁計，你一季850場賽事，可能你目標可能中250條 Q 或者270條 Q，咁呢啲 Q 就係應該你要中到嘅 Q 咯。假設你應該咁講，你如果要攞呢個做一個 KPI，要中幾多條 Q 做係 KPI 嘅話，咁你每一場就會揀你表面條件最好嗰4隻馬㗎啦嘛。好多時候，而嗰4隻馬表面條件你睇到嘅，人哋都睇到嘅時候咧，咁好多時條 Q 咪會熱咯。咁點解有啲平馬人大家都係揸4選嘅？點解嗰個有啲平馬人會受歡迎啲，有啲可能冇咁受歡迎咧？咁有啲人可能受歡迎啲，可能佢喺嗰啲3、4選嘅位置之間，佢係會揀啲自己心水啲嘅冷門咯，未必係從嗰個命中率出發咯。可能佢個要求係4選一季嚟去計法係贏到錢嘅，係啦。咁佢可能做法就會有唔同啦。咁例如我咁講話，你無論點咩4選都會擺1、2啊。咁但係咧，我而家當分享一個數據啦，呢個數據就自己整嘅，因為個表咧就自己做俾自己睇，所以咧我要同大家解釋下啦。咁呢一個咧係最近3屆，其實亦都只係跑咗3屆啫，就係呢3屆嗰個呢場3班3R 賽咧嗰個所有馬匹，包括佢當其時嘅賠率啦、賽果啦、之前嗰3場跑過啲咩賽事咩成績啦，佢當其時嘅評分啦，佢最高嘅評分啦，同埋現時或者退役嘅時候評分啦，同埋跑完之後咧佢嘅賽績冠啊、貴婦咁樣會係咁樣嘅。咁咧有個幾有趣嘅數據啦即係。當然佢只係得3季，因為只係得3季嘅時候咧，我而家熄咗自己個樣啦，大家可以睇得清楚啲啊。因為只係得3季嘅話咧，個基數其實唔係好夠，但係你話有冇嘢參考都可以有啲嘢參考嘅。其中一樣嘢最簡單嗰樣嘢想講係咩咧？就係3屆大熱門都唔贏啊！3屆其實都有啲擂台躉嘅。例如第一屆我覺得個個都覺得魅力之魚應該係輕鬆贏嘅，因為
同場嚟去計法咧，大部分馬一係咧就係啱啱落地冇幾耐啦，真係對上一次上到名嘅其實得3隻啫嘛，而魅力之餘係3 win 3 Q 噶嘛，未跑呢場之前我記得係啦，咁結果就俾5行字隻飛鷹翱翔就殺咗，一放到底殺咗，就跑33倍冷門。咁呢兩屆嚟去計法，前屆就最跌眼鏡啦，因為前屆紙上賽績最好應該係禪聖輝煌啦，連贏3場喎，3場都係千六喎，嗰啲叫咩路程完全有根據喎，仲要咩咧？再講埋啊，其實禪聖輝煌咧最高去到115分。即係跑完呢一場之後，講翻大家個成就，最高都係禪聖輝煌，但係呢場賽事佢就係3個不入咯，係啊，咁但係嗰場嚟嗰屆嚟去計法咧，頭5隻馬入邊咧有3隻都贏過1600嘅喺對上嗰場賽事上邊，咁叫做就算爆都唔係好爆嘅，15倍快樂都係憑個睿智。咁上屆嚟去計法，但求開心咯，最後都輸個短馬頭位喎，輸俾邊隻？輸俾皇仁歡星啊大哥，嗱9.8倍好似唔係爆冷，我眼中皇仁歡星係爆冷嘅，因為60分14檔。係啦，落重飛嘅喎，然後你應該都會諗驚隻馬走3碟㗎嘛，我起碼會有咁嘅擔心，仲蝕少少分添，係啦，最後9.8倍照贏嘅，然後最有趣係咩？就係皇仁歡星贏完呢場之後係從來冇再贏過馬㗎啦，即係所以就算話究竟你睇佢未來究竟有幾高咧？喺呢場賽事嚟去計法，好似唔係個致勝嘅關鍵啊，係啦，甚至乎嗱，你上屆嚟去計法，暫時最高成就係舉步新風啦，但係舉步新風就應該千六米就係唔到嘅，係啦，但求開心你啦嘛，我諗跑10次有9次都贏皇仁歡星啦，但係就上次贏唔到啦，所以你話大耳門係咪真係表現得好差就唔係嘅，兩亞一電咯，咁就算前季嚟去計法，其實精算謀略都叫跑到第2，即係亞軍都係一隻次熱門嚟嘅，上屆嗰3隻咧其實都係10倍樓下嘅，即係咁講法未必爆得出咩樣，係啦，但係個問題咧就係我唔敢買白鹿金剛咯，係啊，即係我紙面上我覺得白鹿金剛一定係最高嘅一隻嚟喺我眼中，但係我睇完呢一個時候咧，原來實力最高嗰隻馬其實呢場賽事上面成日都滑鐵盧嘅噃，咁如果係咁嘅話，喺投注上面，假設白鹿金剛賣到最後嗱，而家我呢一刻咧就4點幾拍片，就3倍左右啦，如果最後得20幾蚊。咁點買咧？係咪？咁我咪寧願買少一場咯。因為嗰件事情上面就係、是，當你嘅睇法，我就話，如果你四隻心水，你4隻心水就係4大熱門嘅，其實嗰場賽事買嚟冇乜意思啊。除非你就係話，我就係好有信心4隻可以順序翻嚟，我連4連環一注係夾得中嘅。否則嘅話，你一膽拖2腳、3腳就好多時候都要蝕嘅啦。大家你明唔明白？咁不如買少場，因為嚟緊又話跑12場啦，係嘛？12場投注一定會高咗嘅，但係我覺得大家更加要揀多啲馬嚟買咯，係啊。我自己都自問翻好多時間度馬噶啦，都度唔晒，冇可能度得晒。咁如果你話我本身係有翻正職嘅，夜晚係得個3-2個鐘嘅，咁你睇得幾多場馬？你可以睇得幾仔細？咁你睇得唔夠人仔細，咁人哋咪可能會好過你咯。咁件事又會咁。咁呢個咧呢條片就即係最主要就係俾少少呢類型嘅數據大家參考，因為每季應該都繼續會跑呢場3馬路噶啦。我嘅建議就係呢場3馬路咧係啊，熱門贏就由佢啦。我唔知個劇本會唔會係白鹿金剛最後追唔切啊？點剩啊？係啦，失咗啊，俾咗部文跑我唔肯定係啦，但係我自己貼咁一定貼白鹿金剛首選，但係要投注咁睇完呢啲，我有戒心咯，係啊，我上屆係冇可能揀中皇仁歡星，可能只係我第5選、第6選，但係我唔會擺佢行頭咯，係啊，咁前屆嘅話，我禪聖輝煌冇可能唔係攞嚟揸做膽咯，係啊，我唯一有可能中就係魅力之餘嗰屆就應該可以中到條 Q， 係啦，但係條 Q 都係因為你有魅力之餘一隻鐵膽，然之後你揾嘢去拖嘅啫，係啊，呢3屆倒 win， 3屆應該都要輸錢嘅，即係我自己會可能我自己不才啦，係啊，咁但係我當攞呢個嘢嚟叫做咩啊，拋磚引玉借花敬佛咁樣咧，下屆繼續有3馬路嘅時候，繼續望下啲新星嘅時候，你又攞翻呢條片嚟去睇翻，我覺得隨笨有精，係咯。買熱門好多場都可以買啊，係咪？咁不如落啲心機喺其他場次啦，係咪？好啦，咁叫我分享下咁多啦，因為太耐冇拍片啦，希望大家見諒，係啦，就唔想攞啲戲嘢出嚟俾大家。但係我覺得坊間應該冇乜人會做呢一類型嘅數據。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自己可以 cap 翻 screen 啊，可能去留意翻啊，就究竟佢哋啲路程上邊嘅跑點。我就咁講，第一屆個水準真係好差嘅。呢兩屆起碼入 Q 過2隻。對上嗰場都係入3甲嘅，係咪？咁大家都可以攞嚟參詳一下，係啦。有興趣加入 Patreon嘅朋友咧，係啦，仍然都有搞嘅，只不過近排冇拍片咧，都除咗喺 Facebook 之外都費事宣傳，係啦。咁都係啦，叫咩4選啦 ，OK， 每場嘅建議參考投注策略啦，同埋呢一個即場嘅一啲嘅 update 都會喺翻度同大家見面嘅。咁希望大家咧繼續多多支持，希望繼續拍多啲片同大家見面啦。好，唔阻住大家時間，下期再同大家見，拜拜。